第一次接觸課金抽蛋就係我仲做緊 YouTube 嗰陣時。我做緊 YouTube 嗰陣時就係玩開一隻 game， 而佢嗰個遊戲裏邊有一個朋友啦，就donate咗啲錢俾我。我每一次得到嗰1至2千蚊啦，我就會用嗰啲錢嚟買一啲所謂嘅遊戲道具咯。而嗰啲道具就例如係嗰啲升級啊，或者會令我去其他遊戲進展得快啲嘅嘢咯。我同其他人會拍片，可能會因為見到我越嚟越出名，所以就會搞冧我啲嘢咯。因為我嗰陣時拍片係都幾多評論，而嗰啲評論我就係睇到啲壞嗰啲咯。因為我仲細個，所以我就未識欣賞嗰啲朋友，所以我就比較負面咯。嗰種負面就令到我想課金嚟得到自己嘅認同。其實我係一開始課金就覺得知道自己係呢個係一個問題咯。嗰陣時嘅矛盾就係有段時間我係會想買一樣嘢，而我買咗之後，我係會承諾唔再買咯。但係雖然承諾咗唔再買，我都會繼續去掙扎買唔買咯。最尾都係買咯。我就會選擇去逃避我嗰種壓力喎。喺網上邊咧，係有啲網友咧會送錢俾佢想俾嘅人嘅咁樣。咁啊就係仔仔就其中一個咁樣啦。有人俾網幣佢自己去課金，咪由佢自己去碌咯。佢自己都有將啲武器賣出去㗎，好似做緊生意咁樣咯。即係我感覺，咁冇乜嘢嘅。咁搞下咧，就去到要問我攞錢課金啦。即係抽蛋啊嘛，抽蛋咧就抽到啲稀有嘅嘢咧，就會好開心噶嘛。問題就嚟啦，就越買就越密，跟住個金額就越大。我啲家人就唔支持我課金啦，因為佢認為好似對我唔係咁好咯，又開始唔關錢事啦，就可能係會成日影響到我嘅心情啊，我嘅日常咯。個時候係我想課金啊，而個金額係有啲高嘅，而我就同家人掙扎咗一段時間。我都好抗拒嘅，我覺得浪費金錢咪拖佢咯。拖下嘅時候咧，佢開始焦慮咯。咁啊，你見到佢個樣好辛苦㗎，張床度攣下咁樣啦。就當其時咧，就係轉介咗俾即係俾你哋精神中心。除咗係心理輔導啊仔仔之外咧，令到佢了解自己點解有呢個人嘅問題之外咧，原來咧就小朋友咧，可能喺仔仔個心裏邊咧，其實咧始終咧好似有個窿嘅，即係唔夠自信啦，係咪？或者唔夠認同感啦，係咪？或者即係好多失落感啦咁樣。呢個窿代表緊好多嘢嘅。咁令到我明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幫到我咧，就點樣咧？去同阿仔仔一齊咧去解決呢個問題啦，就係放低自己作為父母嗰個角色咯。你要融入佢個世界，唔好話佢唔啱，一定要俾佢知道你係好愛佢咯。好似啱啱講啦，Sunny係一個好有能力嘅人嚟嘅，即係一個14歲嘅年輕人有70幾萬 follower，甚至乎啱啱聽翻佢講，其實佢由小學開始，可能已經營運緊唔同嘅平台，可能係有6、7萬人喺裏邊，即係就住佢設計嘅嘢去討論啦，等等各樣。但係可能即係當佢呢一份能力，即係有時候用咗喺一啲未必最健康嘅地方啦嘅時候，可能真係會引申一啲即係影響或者問題出嚟。即係我同爸爸都係着力啊，究竟阿仔其實有啲乜嘢嘅能力咧？過往我哋會唔會忽略咗，讓到仔仔都覺得啊，淨係個成果先係最重要嘅。過程裏邊佢點樣憑住啲咩嘅努力去做到呢一啲事情？即係如果係我嘅話，可能我會覺得都真係好自豪咯，即係為着自己可以拍到咁多片，咁多人喜歡。但係我諗，即係呢個世界有時候都即係有啲殘酷嘅，就係即係唔係每一個人都真係會喜歡你所做嘅嘢。
有時候都真係需要懂得去面對一啲批評啊，又或者了解自己一啲限制。但係我諗呢個未必係社會經常同我哋講嘅嘢。我哋社會都係教我哋點樣去成功，但係從來冇教過我哋點面對失敗。對我嚟講，我覺得遊戲世界係一個虛擬世界啦。最重要嘅角色都係父母啊，真係會關心你嗰啲人啦。因為真正要用嘅嘢都係唔屬於遊戲世界㗎啦。